Hello， 大家好，我係蘇啊。咁唔知大家咧有冇啲別墅嘅一個夢想啦嚇？咁其實我係有嘅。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啲咧平靚正嘅別墅嚇。都係嚟到我哋呢個佛山市三水區啦，一個咧叫保利裕江南嘅一個小區屋苑樓盤啦。咁上一期咧我都同大家介紹咗呢邊嘅一個洋房產品嘅。咁呢一期咧主要介紹呢個別墅產品啦。咁別墅咧最驚咧就係叫做冇人住啊，入住率低。但係咧呢個小區唔會，呢個小區入住率好高，因為呢度咧去邊度都方便嘅。第一個樓下自己有商鋪啦，同埋咧呢邊出去翻我哋嗰個大嘅 shopping mall 咧，講緊啊都係呢個大概10分鐘左右嘅一個路程時間嘅啫。重點係咩咧？呢邊嘅銀碼好低，而家呢度咧大概200萬左右咧就可以買到別墅啦。咁呢個價錢咧喺成個佛山市嚟講咧都係比較10分之有優勢嘅嚇。咁對翻俾我哋市區嗰啲嚟講係禪城啊、貴城嗰啲別墅啦，成600-700萬起啦，呢啲大佬講係200萬咁嘅價錢就可以買到啲好靚嘅別墅啦。咁所以咧係咪10分有性價比咧？OK， 咁我哋而家咧去睇翻呢個具體嘅區位先啦。詳情同大家介紹下嚇。然後咧再去入境感受下呢個別墅，陣間再傾。OK， 咁嚟到呢個營銷中心啦，同大家咧大致講下呢個樓盤嘅區位先嚇，咁同埋呢邊嘅交通路網係點樣啊？咁其實呢個位置咧叫做我哋嘅佛山市三水區，咁都係呢個佛山市嘅5區之一嚟嘅。咁呢個位置咧，三水應該講緊係呢個廣佛肇一個中間位嚟嘅，因為咧點解咁講咧？我哋東邊咧就係呢個廣州啦，咁同埋呢個禪城啊、貴城啊都喺呢邊區域。呢邊西邊咧就係肇慶啦。咁基本上咧，我哋可以實現咧30-40分鐘咧可以暢遊呢個廣佛肇一個區域噶啦。咁如果平時有親戚朋友喺呢啲地方咧，咁翻去探佢哋咧，咁食飯啊，咁各方面咧，其實真係好方便嚇。同大家講翻呢邊嘅主要交通路網咧，就係講係3橫3縱，3條橫咧就係話呢個高速方面嘅，一條係叫做廣三高速，第二條咧就叫做宜廣高速啦。下邊第3條咧就要廣昆高速嚇，距離嘅項目係2公里到嘅啫，呢2條就近翻少少。呢度咧3條高速喺度咧，我哋翻去其他區域咧就好方便嘅，例如廣州啊，其他地方都係好方便啦。呢邊咧，如果係話我哋揸車過嚟呢個樓盤咧，係經港珠澳大橋的話咧，過呢度咧個全程嘅時間係幾耐咧？1小時50分鐘到啦，咁就可以翻到嚟呢個項目㗎啦。OK， 同埋咧就呢邊嘅軌道交通係咩咧？對於我哋嚟講比較有用咧，就係呢個高鐵啦。高鐵，因為呢項目咧可以講緊係近翻最近高鐵嘅一個樓盤嚟㗎啦。因為呢度咧佢離翻呢個三水南站嘅高鐵站咧，就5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㗎啦嚇。佛山而家目前嚟講就得2個高鐵站嘅，一個就三水南站，一個就佛山西站啦。我哋可以通過呢個高鐵咧翻去香港嘅。點樣翻去咧？有幾種方式嘅。首先第一種咧可以通過呢個三水南站呢個位置啦，咁就坐10分鐘嘅一個高鐵，去到呢佛山西站。呢個佛山西站咧就可以一站式翻去呢個香港西九龍噶啦。呢個第一種。第二種咧就係呢個三水南站咧坐翻去呢個廣州南站嚇。廣州南站喺呢度嘅。呢度到呢度咧係20零分鐘嘅啫。20零分鐘之後咧，然後咧呢度咧再翻去直達翻西九龍又得，冇問題嘅。第三種係咩咧？就經過去深圳噶啦。喺呢個三水南站咧，呢個圖冇顯示到出嚟啊。去翻呢個咧，我哋個深圳北站。深圳北站咧就再轉翻車就可以去翻我哋呢個西九龍或者去翻關口嗰邊都 OK 噶啦。因為我哋深圳北咧下邊就係地鐵嚟噶嘛，就係咁樣。即係整體個交通方式咧，呢個三水南站嘅高鐵咧就可以實現到咧，通過高鐵翻去我哋香港啦，直接去到西九龍嘅地方啦。
咁呢個全程時間係幾耐咧？一粒鐘多40分鐘左右嘅時間啦，就係全程呢個高鐵時間嘅。咁再加埋呢個翻去呢個三水南站樓盤去到呢度咧5分鐘，咁啊1小時45分鐘左右啦，咁就可以翻到去屋企啦，翻到去西九龍嗰邊啦，都冇問題噶啦。咁呢個就係高鐵個時間啦。咁仲有呢條軌道交通咧，就係話講緊呢個佛山市4號線嘅啫。咁呢條線咧，對於我哋嚟講咧，其實就幫助唔係十分之大。第一個咧，佢目前喺度在建中在建中就未整好嘅。咁幾時整好咧？咁預計咧，我估計都要幾年後啦。呢個佛山起地鐵係有啲慢嘅。咁呢條線路咧，主要係方便咧我哋通勤翻去呢個佛山嘅禪城貴城呢啲咁嘅地方，千燈湖我哋祖廟嗰啲咁嘅地方嘅啫。咁其實就用處翻香港嗰個作用咧就唔係好大嘅。咁同埋咧，仲有一種方式係咩咧？就如果係話中意搭翻呢個直達巴士嘅話，咁其實樓盤呢度咧翻去呢個香港咧有直達巴士可以翻去嘅。咁有幾個站點嘅，成個三水咧有個3個站點嘅。因為我哋其實近翻呢個咧，我哋個西南呢個市區咧其實就好近嘅。第一個站點咧係距離項目咧揸車10分鐘個時間咧，去到呢度有個新動力廣場呢度咧，咁隔離咧就有一個希爾頓酒店嘅。咁呢個希爾頓酒店咧就會有呢個直達巴士咧，可以翻去呢個香港嘅好多地方，嚟講係呢個九龍或者香港島旺角呢啲地方都係可以去到嘅。睇翻你去邊個站點落車嘅啫。咁呢個係第一個站點啦。第二個站點咧係萬達廣場呢邊啦。咁萬達廣場呢個位置咧，咁呢個樓盤去到呢度咧就大概係13分鐘左右嘅車程嘅啫。咁呢度去到呢度咧都有一個叫做西麗達酒店好似咁呢度咧都會有個直達巴士嘅上落點啦。咁就係咁嘅情況啦。咁商業部分咧，第一個頭先講咗啦，呢個10分鐘內咧有個新動力廣場啦。呢度咧其實就涵蓋咗好多一啲咧綜合嘅商業體啦，例如講係呢個喜茶飲茶嘅地方或者係食飯嘅地方睇戲嘅地方都有嘅。咁同埋咧仲有一個隔離有嗰個海鮮綜合批發市場啦，買海鮮喺度都 OK 嘅，冇問題嘅。同埋咧有個三水廣場啦，三水廣場呢個廣場咧稍微係舊少少，咁好似呢個咧海底撈呢邊都會有嘅。仲有一個咧就係話呢個萬達廣場啦，萬達廣場咧可能會熟悉少少嚇。咁萬達廣場嘅入邊嗰個規模咧都比較大少少噶啦嚇。好似係13萬平方米吧，呢個三水廣場。商業係咁樣嘅。同埋咧就我哋自身咧都會帶翻啲商業啦。咁每個小區樓下咧都會有啲我哋個商場啦，同埋啲即係小型啲超市小型啲街鋪為主嘅。咁自己日後咧樓下都可以解決到嘅，因為咧我哋小區好大，咁所以咧自己日常咁買餸咧，自己樓下都可以解決到啦。同埋咧就我哋翻去呢個三水南站咧，其實就每一個門口咧都會有一個巴士可以直接翻去呢個三水南站嘅，即係搭巴士可以接駁到嘅。我哋就算唔打滴滴啦，咁坐翻呢個巴士咧，其實都有公共巴士可以接駁翻啦，就係咁樣。呢個係成個一個樓盤嘅一個區位同埋咧交通路網嘅配套啦。咁真係一個咧有環境有環境，同埋咧要商業有商業啦。咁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比較宜居嘅。同埋咧就我哋再講翻呢個係醫療啦醫療呢個情況都係比較重要嘅。因為咧其實就我哋翻嚟呢邊咧，平時咧有啲小病小痛咁樣，基本上呢邊嘅一個醫療水平咧，咁第一個有翻呢個三水區嘅人民醫院咧，呢個係3甲級嘅一個醫院嚟嘅，係代表住呢邊比較高水平嘅一個醫院啦。咁同埋咧就有個三水中醫院啦、三水婦幼保健院啦，主要係呢3個。咁我哋樓盤過去呢度咧，咁其實都係10到15分鐘就可以解決晒㗎啦。咁題外話啦，仲有一個，因為其實就好多客戶咧，咁翻嚟大陸呢邊置業咧，咁其實都會考慮咧，就喺大陸邊買翻個醫保嘅。因為咧，其實我哋醫保一年都係幾百蚊到嘅啫。咁香港嗰邊又有醫保，呢邊又有醫保啦，咁都可以 claim 翻呢個咧數額噶嘛。咁一個雙重保障嚇。咁後期咧，如果係有需要買醫保咧，咁其實都可以後期再問翻我嘅。OK， 咁我哋而家咧再嚟到沙盤呢度，同大家講下呢邊嘅整體一個規劃配套先嗱。咁樓盤咧真係超級大，咁成個項目咧佔地咧係4700畝地嚇，咁換算翻呢個平方米咧就333萬平方米嘅，係超級大嘅社區嚟嘅，應該算係一個咧我哋成個佛山最大一個社區嚟㗎啦。咁成個樓盤咧生態環境都係非常之好嘅，
咁我哋成個項目咧，主要啦係以別墅群為主嘅。咁咧高層嘅洋房產品咧佔30%左右啦，7成係呢個別墅啦，所以咧呢邊嘅容積率咧都係好低嘅嚇。我哋先講下呢邊嘅一個整體規劃啦。咁總嚟講咧就概括為係一條江，咁啊3個湖，再加埋4個公園咁樣嘅配套。咁啊江咧就叫做我哋北江啦，呢條就叫北江，係我哋三水嘅母親河嚟嘅。咁啊江邊好闊啊，三水咧。咁有咩咧聽啦？咁其實就3條江去匯聚一個地方嚟㗎啦。我哋再講埋湖啦，湖咧就主要係3個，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景湖啦。咁呢個就細少少，咁啊再加埋呢邊咧有個酒店嘅一個咧翠湖啦。咁同埋咧就我哋最大咧就前面呢個咧叫做明湖啊。咁明湖呢度咧係有21萬平方米嘅一個水量體嘅。咁全部嘅一個湖咧湖體係水係連埋一齊，係活水湖嚟嘅嚇。咁大家就唔使擔心啦。咁係唔係死水湖，係真係活體湖嚟嘅。咁所以咧呢個湖咧係全部自然生態湖嚟嘅，環境係十分之優雅嘅。咁同埋咧呢個湖邊咧，我哋明湖呢度咧，咁發展商咧都係沿住湖邊做咗呢個咧大概3公里一個咧沿湖嘅一個跑道棧道啦，去提供翻俾我哋業主去使用啦。同埋呢個咧釣魚台啦都會有啦，會喺呢個位置啦嚇。咁啊同埋咧就話我哋喺公園方面咧，咁呢個其中一個啦。咁第二個咧就話呢個我哋江邊咧。北江隔離呢度咧都有做咗呢個叫做濱江公園嘅，咁啊沿住江邊做咗啲濱江公園啦。咁呢度係提供翻俾我哋市民去休閒啊、娛樂啊。咁我哋業主咧都會行過去呢邊咧去散步啦、釣魚啦都冇問題嘅。不過咧其實都唔使出去咧，因為我入邊都已經完全嗰個環境咧夠晒舒服噶啦。咁啊講到北江咧，其實北江呢邊嘅一個河鮮咧都係好正嘅。咁唔知有冇客戶咧中意同我一樣咧中意捐窿捐罅去揾靚嘢食嚇？咁呢度咧北江呢個位置咧真係唔會真係絕對唔會令大家失望嘅。所謂嘅靠山食山，靠水食水啊嘛。北江呢度嘅河鮮超級正，有機會過嚟咧帶大家去感受下。OK， 咁啊再講埋呢邊嘅公園啦。咁仲有一個咧，我覺得比較重要嘅係就係呢個叫做山體公園啦，叫做暖風山呢個位置嚇。咁呢度咧係我哋保利咧打造咗一個咧山體公園，咁啊收咗3條一個棧道上去嘅，咁啊登山通道啦，咁係專供翻俾我哋成個屋苑嘅業主去使用嘅。咁呢度咧就唔對外開放噶啦。咁啊中意行山嘅觀眾咧就比較幸福啦，特別咧好似前幾年疫情嘅時候咧，咁中意即係韞住喺室內咧冇地方跑步啦。咁其實如果真係韞住我喺咁大嘅社區入邊咧，其實真係完全冇問題，因為入邊咧就係一個咧好似小鎮咁樣個規模噶啦。OK， 咁同埋呢個山咧，我哋保利咧都投放咗2000隻嗰個松樹喺度嘅，咁即係一個咧同大自然嘅零距離嗰個接觸嚇。我哋仲有一個體育公園啦，就喺呢個位置嘅。咁體育公園咧都係離翻我哋而家目前在售嘅洋房係比較近嘅，挨住嘅。呢個體育公園咧，而家咧就已經建設緊㗎啦嚇。咁啊因為而家咧係政府介入緊。點解政府介入咧？政府咧係會而家舉行緊一個咧叫做西甲嘅賽事啦。咁有機會咧會將呢個咧足球嘅賽事咧會引進過嚟呢邊啦。所以咧其實呢邊會有翻呢個足球場啦、籃球場啊呢啲咁嘅措施。上邊就係一個山體公園嚟㗎啦。咁同埋咧隔離呢個位置仲有啲無邊際泳池啦，都喺呢個位置嘅。咁啊呢個泳池就超級大㗎啦。咁同埋呢一個兒童遊玩嘅地方啦，咁兒童樂園啦，咁樣都會有喺度啦。咁同埋咧，我哋成個社區啦，因為佢夠晒大咧，所以咧每個社區個組團樓下咧都會有一個咧叫做社區巴士站嘅。咁其實就叫做我哋穿梭巴士啦。呢個穿梭巴士咧就係喺提供翻我哋內部嘅一個住戶咧，去嚟講喺呢個區域去到另外一個區域咁樣嘅穿梭嘅作用嘅啫。咁對於我哋住戶嚟講都比較好嘅。咁業主咧基本上啦，如果係話我哋呢咁年紀咧就1蚊雞嘅一個車費啦。咁如果係話小朋友、老人家咧就免費啦。OK， 咁然後咧就我哋講下呢邊嘅在售嘅一個產品啦嚇。咁主要係一個洋房啦，同埋呢個咧別墅為主嘅。別墅咧都喺隔離嘅，別墅都喺隔離嘅。咁就喺我哋西門嘅入去少少啦，大概呢度入去3分鐘嘅車程就到嘅。咁咧洋房呢度咧全部係新規產品嚟嘅。新規產品咁換句嚟講咧，就係新規產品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實用率好高，咁可能咧實用率係超過100%嘅，即係得房率啦。咁買到呢個好似88方呢咁屋型咧，就好似傳統100方咁樣一個情況噶啦。咁啊超級實用嘅，同埋咧就係話呢邊嘅一個洋房嘅一個面積券咧，喺88方、95方、109方呢個3個職為主啦。目前而家主要在售咧就係呢個咧28棟啦。當然咧
呢個都係做到實體嘅樣板間就喺呢度噶啦。咁望出去景咧都好正嘅，有翻呢個湖景啦，或者就望翻呢個別墅景為主啦。咁呢邊嘅別墅咧就係主要有兩種嚇，兩種，一種咧就係叫做和院式嘅。呢個和院式咧就好似四合院咁樣嘅一個形式啦。咁一個好似環抱型咁嘅 U 型嘅設計嚟嘅。咁陣間會去到呢個樣板間，咁啊睇到會更清楚少少啦。仲有咧就係一啲連排別墅啦，呢邊一個連排啦。咁後期咧而家做嘅樣板間係一個5連排嚟嘅，後期會做翻呢個3連排或者係2連排咁樣嘅形式㗎。咁啊同翻呢個咧有少少唔同啦。咁同埋咧仲有少部分嘅呢個咧小高層咧仲有啲我哋嘅複式單位係再賣嘅就係咁樣。咁啊最底咧就係我哋洋房啦。咁總價咧講緊係嗱50零萬起就有交收㗎啦咁啊話不多説啦，我哋而家去睇樓先，陣間再傾。OK， 咁我哋上一期咧就同大家咧介紹咗呢個洋房啦，就喺隔離嘅。咁今日咧就主要係同大家咧呢期咧就主要介紹下呢個咧我哋個別墅和院咁樣嘅系列咧，就係後邊呢啲咁嘅產品全部係啲新中式嘅一個咧好型嚟嘅。咁啊其實咧入邊啲間隔咧真係幾靚仔嚇。咁門口就係咁樣嘅情況啦。咁跟住咧我哋睇翻咧，其實後邊都係我哋嘅別墅區嚟嘅。咁呢度咧去翻我哋西門咧門口咧，其實就好近嘅。咁啊基本上呢度揸車過去咧，出到門口咧，咁啊2分鐘左右到㗎啦。咁呢度咧全部都係內部路嚟嘅，你一見到呢啲全部係內部路嚟㗎。咁佢係分每一區咁樣去管理嘅啫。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嗰個溪月啦，呢一期就叫做我哋溪月。咁然後咧我哋睇翻咧，因為佢小區夠晒大啦，咁其實每隔一段時間一個地方咧，佢都會有一個咧巴士站嘅。而家見到呢個巴士站咧，咁其實係我哋嘅內部穿梭巴士嚟嘅。咁其實可以去帶我哋去翻唔同嘅區域啦。咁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咧就免費嘅嚇。咁如果係話我哋啲咁樣嘅年紀咧，搭翻呢個穿梭巴士咧，咁啊1蚊雞一次嘅啫。就咁樣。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嗰個別墅產品啦。而家見到咧就呢個係我哋大門啦。咁啊跟住我哋入去睇下先。而家因為佢未完全交樓啦，所以咧呢啲叔叔阿姨咧都喺度搞緊啲清潔衞生啦嚇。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嗰個後期翻屋企行路就咁樣翻去噶啦。咁呢邊咧就有一個，如果揸車咧就喺呢個閘口出嚟嘅，呢個閘口入去。咁呢邊咧係我哋個和苑別墅。咁入邊咧再後邊咧就係我哋嗰個連排別墅，同埋有一啲咧我哋嘅小高層嘅洋房。咁小高層洋房咧得翻啲複式產品嘅啫，得翻頂樓嘅啫。咁啊貨量就唔多啦，得翻幾套左右嘅啫。OK， 咁我哋陣間先會先睇下呢個和苑部分啦，就係我哋嗰個新中式嘅一個別墅啦。咁然後咧我哋同大家講翻咧呢邊嘅一個管理費係點樣收費咧？咁如果係和苑嗰部分咧，咁啊3個8一個平方嘅一個收費，按照入證面積嚟計啦。咁如果係話啲連排別墅咧，就去到咧5蚊雞一個平方噶啦咁而家我哋去睇樓先。OK， 咁啊嚟到呢個示範單位啦。咁其實我身後咧就係呢個190方一個示範單位。咁其實係一個合院嚟嘅。咁其實就佢會一個新中式加埋呢個現代風嘅結合啦。咁首先就出邊呢個花園就係呢個新中式嘅風啦。咁呢個位置咧其實係算係前院嘅一個情況嚟嘅。咁佢樣板間就種咗啲呢個應該係嗰啲梅樹之類啲咁樣，其實真係點綴下幾靚仔嘅。咁跟住入嚟咧就呢個假山流水。OK， 咁大家睇翻啦，就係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前院啦。其實都係算佢個花園嚟㗎啦。咁有冇嗰種感覺咧？就係真係好寧靜啊！咁啊喺一個市區入邊咧揾到啲咁樣嘅環境嘅地方，其實真係比較難得㗎。咁同埋咧呢個咧，我哋嘅採光面啦，各方面咧都係比較正嘅嚇。咁 OK 啦，咁我哋落去睇下呢個1樓先。咁其實佢個設計咧有啲似嗰隻聚寶盆啲咁嘅感覺啦，咁樣環抱住嘅。咁啊呢兩邊咧，咁房間呢度有一個，咁啊呢邊都有個房間嘅。OK， 咁然後咧跟住咧我哋就睇埋呢個入邊呢個廳啦。咁首先咧呢個係我哋嘅客廳嚟㗎啦。然後咧大家睇翻咧，其實呢個開間闊度其實都比較 OK 少少嘅。其實1樓嘅部分咧，其實功能區係比較多嘅。咁我哋先睇下呢邊先。OK， 咁啊呢度有個側門嘅，然後咧就呢邊就係我哋個餐廳位置啦，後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咁廚房後邊咧，其實仲有一個咧側花園嘅喎。因為呢個位置咧有個側花園，後期咧
咁其實可以做翻呢個晾曬個空間啦，或者點樣啦，睇翻自己點樣去設計啦，係嘛？咁啊都 OK 嘅。咁其實睇翻呢個廚房個尺寸啦，其實都係比較適中啦，我覺得係啦。咁入證就190嚇，然後咧我哋就睇翻呢個房間啦。咁呢個係一個套房嚟嘅。咁大家睇到咧，其實就可以做到米半床啦，應該呢個位置甚至米8床，其實都放得落嘅呢個位置嚇。咁啊3邊落床都做到嘅。咁呢邊個趟門咧就出去呢邊我哋嗰個花園嘅部分啦，係啦。咁其實講真，呢種嘅設計咧，真係比較新穎少少嘅。咁喺市面上嚟講咧，都係比較難得嚇。咁特別咧就話我哋兩邊啦，咁其實見到呢邊有採光面啦，咁呢邊都有個做咗咁大嘅落地窗啦嚇。咁啊，大家即係可以參照翻呢種咁嘅設計咧，去做翻呢個裝飾，其實真係幾好嘅。因為佢哋膠樓就係無比膠樓啦，但係大家可以按照呢個尺寸去設計啦，或者你唔中意嘅部分咧，就自己再改都 OK 噶啦。咁呢個位置就做咗一個茶室嘅位置嚇，咁一個咧活動空間啦。跟住我哋睇下呢邊先。咁其實呢度咧都係算一個入戶玄關嚟嘅，因為其實呢個位置咧都係一個門口啊嚇。咁我哋而家睇呢個咧就叫 C 戶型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咧，咁其實呢一戶咧都係一樣嘅190方嘅一個戶型。咁啊格局係有少少唔同嘅。咁啊跟住啦，我哋行翻出去咧，見到呢啲位置咧都係一個咧公共嘅空間嚟嘅。咁你可以咧選擇喺呢個花園嗰度門入嚟又得，或者喺呢個門去入嚟又得嘅，咁啊都冇問題嘅。嗱咁啊古代即係呢種新中式嘅感覺咧，咁呢個位置擺咗一個咧好似天然地方嘅感覺嘅，寓意都幾好㗎。咁啊就唔會話係好傳統嘅即係感覺啦。OK，咁啊跟住咧我哋睇埋呢邊啦。咁呢邊咧有咩咧？有一個衛生間係公共衛生間嚟嘅呢個位置。咁其實入邊個尺寸啦，咁大家睇翻啲星盤都夠晒大啦。咁呢邊都有一個企缸位嘅，呢邊都有企缸位。OK，咁啊都嗰個其實採光係絕對 OK 嘅。咁啊跟住呢度有個房間啦。咁呢個房間咧就都係對住我哋呢個院子嘅部分啦，對住院子嘅部分。其實我個人覺得咧最中意嘅部分咧就係喺2樓啦。2樓嗰度咧真係超級正。嗱，我哋而家上去2樓先。咁好似呢啲咁樣嘅樓梯咧，好似做翻呢隻玻璃咁樣嘅扶手咧，嗰個通透性啊，同埋咧我哋望過嗰種感覺咧，真係幾正下嘅。嗱，呢度係2樓啦，呢個2樓部分。嗱，咁就分開兩邊嚇，呢兩邊。咁啊，我哋先睇呢個細嘅房間先。呢度都係一個套房嚟嘅。咁2米 king size 大床咧就隨便擺㗎啦嚇。咁呢邊就係我哋衣櫃位啦。OK，咁跟住呢個位置都係我哋個到大嘅套間啦嚇。咁入邊嗰個空間啊，真係好大。而家睇翻就係全部正方形嘅。咁跟住呢邊其實都有窗嘅，呢邊都有窗嘅。然後咧仲有一個亮點係咩咧？就係呢個位置咧出去有個露台嘅，呢度有個露台。嗱，平時咧中意 BBQ 嘅，咁啊下邊花園可以做翻呢個動作，咁上邊咧都得嘅，冇問題嘅。咁啊或者放張嗰啲椅喺度咧，平時曬下啲日光浴啊，其實都幾正嚇。因為其實我哋呢個低密度小區咧，個整體嘅環境真係幾舒服嘅。我哋喺呢邊望出去啦，咁大家睇翻咧就有呢前面係啲高層嘅洋房啦，咁啊然後咧呢邊都係別墅區嚟嘅。咁然後咧整體嚟講個環境面貌咧真係幾正嚇。咁啊 OK，咁我哋就再入去睇下我哋主人房啦。嗱，呢個角度咧咁樣睇翻，有冇見到啊？前面嗰度咧都有個露台呢個位置，咁係主人房嘅一個私家露台嚟嘅。上邊有2個露台咧，咁同埋咧我比較中意咧就係話佢好多啲落地窗嘅設計咧，所以顯得呢啲嘅空間嘅一個首先空間感啦，第二個喺呢個採光面咧夠晒足啊，即係通風採光係比較 OK 嘅。咁呢度咧真係即係你放幾大嘅床都 OK 嘅呢個位置。咁跟住呢個咧步入式嘅一個咁樣嘅衣帽間啦嚇，咁啊可以做一排個大衣櫃啊都冇問題。咁呢度都有個窗啦，跟住呢度主人房嘅衞生間，哇！浴缸呢個企缸，跟住呢邊雙手盤啦，咁啊馬桶位啊呢啲全部有。咁跟住行出去呢度有個咧私家陽台，係咪先？咁啊基本上陽台嘅一個面積啊夠晒多噶啦，呢度就係一個陽台嚟嘅。咁呢個就係190方一個 C 戶型OK，咁啊都係賣得最好嘅戶型啦。咁其實而家貨量真係唔多噶啦。咁我哋而家再睇埋另外一個戶型先嚇。
好啦，咁我哋再睇下我哋嘅 B 戶型先嚇。咁啊頭先就睇咗呢個嘅 C 戶型啦。咁啊我哋而家睇翻咧，其實後邊呢度咧都係一啲咧我哋嘅和苑嘅一啲組團嚟嘅嚇。咁啊我哋見到咧，然後咧你路邊呢邊咧唔係有啲泊車位咧，咁我哋其實後期啲車咧就泊喺公共嘅區域嘅，車位泊喺公共嘅區域嘅，就唔係話泊喺苑入邊噶啦。咁我哋而家參觀埋呢個咧，我哋嘅 B 戶型啦嚇。咁而家見到呢啲咧都係我哋個交樓標準嚟噶啦，即係所有咧我哋保利咧會做成咁樣嘅形式交俾我哋啦。咁其實入邊就係無坯嘅一個狀態嚟嘅。咁啊頭先參觀嘅一個C 戶型咧就係呢個。咁而家睇呢個 B 戶型。咁首先呢個位置有個玄關啦，咁然後咧跟住先係我哋個屋企嚟嘅。跟住呢度入去先係到咗呢個屋企嘅部分啦。咁而家見到咧，就呢度咧係睇到一個院子嘅部分啦。呢度係我哋院子嚟嘅。咁其實個格式係比較接近嘅，都係咁樣嘅一個環抱型嘅一個設計啦。咁跟住呢度咧空間咧可以做翻個雜物室嘅。然後咧呢度有個公共衛生間啦嚇，攝影師對個鏡頭入去俾大家睇翻係。咁啊呢個公共衛生間咁就尺寸唔好大嚇，跟住呢邊就係我哋嗰個都係有個茶室位置嘅。然後咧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多功能區啦。然後咧後邊有一個後邊嘅院子啦。咁其實都係大致一樣嘅格式，但係咧係呢個闊度咧，呢個院子後邊呢個院子嘅闊度咧係會大翻少少嘅。咁跟住呢邊就係我哋嗰個放梳化區嘅位置啦。而家工人喺度做緊啲草坪啦，喺度整理緊嚇。咁而家睇翻咧呢個庭院咧，咁依然其實都係比較舒服嘅嚇。咁啊天圓地方嘅咁嘅感覺啦嚇。咁啊都係自己有自己個一個院啦。咁其實花園嘅面積啦，咁其實我哋嘅 C 戶型好同埋呢個 B 戶型好啦，大概嗰個花園面積咧都係呢個60方左右嚇。咁呢個廚房會唔同啦，會大翻少少嚇。咁啊廚房嘅一個尺寸咧就會比較好用啲，相對嚟頭先嗰個嚟講嚇。咁可以做翻個封閉式嘅廚房都 OK 嚇。咁呢度咧餐廳位出去又可以望到咁靚嘅一個自己嘅院子啦。咁其實院子唔需要太大，我覺得嚇，因為太大咧反而難打理啊。咁呢種咁嘅個尺寸 size 咧，我覺得啱啱好啦嚇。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個房間啦，跟住呢度有個衞生間嘅。咁呢個尺寸咧都夠晒大啦，係啦。咁啊同埋咧都有窗嘅，對住我哋嗰個都係對住自己嘅花園。OK， 咁啊呢個設計咧，呢個戶型咧就比較考究咧，後期咧真係要將呢個花園咧執到靚仔少少嚇，咁啊睇落去嗰個感官性就唔同啦。咁啊你可以種翻啲唔同一年四季嗰啲花草啦，咁你就可以保證咧無論係春天啊、夏天啊、秋天啊、冬天啊，都可以見到花開嘅感覺，咁啊真係超正啊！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個細房嚟嘅，咁依然都係帶翻一個套間啦。咁呢邊就係我哋個衞生間嚟啦。咁啊淋浴格喺呢邊嚇。咁跟住呢邊咧都係望翻我哋自己嘅花園為主嚇，都有個私家露台嘅呢個位置，都有個露台，係嘛？呢個露台就稍微細少少。咁啊，我哋咧再望埋呢個對面嘅主人房啦嚇，呢個對面嘅主人房。咁其實咧真係佢會比較注重呢個主人房嘅一個感覺啦，因為個主人房會俾到好多空間喺度。但係而家你入到去咧，真係成個大客廳咁嘅感覺嚇。就係咁啦，呢個主人房空間有咁大嘅，咁啊，然後咧，其實呢個位置咧，包括頭先嗰個C 戶型都好啦，咁呢度仲有啲空隙嘅呢個位置，咁後期咧就做陽台就唔實際噶啦，咁啊大概後期可能最多係擠翻啲花草嘅盆栽喺呢個位置啦，比較適宜少少嚇。咁呢個衣帽間啦，衣帽間，跟住就我哋先睇下呢個陽台先。呢個就係佢哋自己呢個私家露台啦，咁依然都係咁舒服嘅。咁啊後邊就係我哋個衞生間啦，後邊就係我哋嘅衞生間嚟嘅。咁主衞嗰個尺寸咧都係幾大嘅，都係帶埋浴缸啦。咁啊呢邊嘅一個淋浴區啦，同埋呢個洗手盆啦。咁啊比我哋嘅 C 戶型咧係會細翻少少但係呢個 B 戶型嘅房間啊各方面咧，咁啊會大翻唔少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和苑啦。咁我哋呢邊仲有啲咧別墅區嘅，即係我哋連排別墅啊，嗰個咧相對嚟講格式有少少唔同啦但係呢邊嘅性價比最高咧就當然係呢啲啦。咁啊價錢咧199萬起嚇，睇翻要具體要邊隻戶型嘅啫。咁啊呢個咧我覺得最有性價比噶啦。咁啊我哋嗰個連排別墅咧就花園會大少少啦。
咁相對嚟講啦，有啲單邊位啲花園咧，可以去到咧100幾方嘅一個花園面積都會有嘅嚇。咁我哋一睇埋嗰個連排別墅先。OK， 咁我哋而家參觀埋呢個連排別墅先。咁其實入證咧都係我哋190方嘅，但係咧其實嗰個格式係唔同啦，同埋呢個花園會更加大啦。咁呢度咧就唔係邊位嘅一個花園嚟嘅。咁其實而家目測見到呢個花園咧，其實嗰個方數咧，咁其實都會有差唔多係70-80方左右嘅一個花園一個面積啦嚇。咁有啲咧就去到100方啊、150方嗰啲都有嘅。咁睇翻嗰個你個面積段係即係揀翻邊一棟啦，單邊位嗰啲要大翻少少嘅。咁我哋其實有2個門口嘅，入去之後咧，其實1樓嘅部分咧，基本上就做翻呢個客廳啊、功能區為主啦。OK， 咁我哋今日都帶咗呢個咧測量儀啦。咁其實我都想知道咧呢邊嘅一個大概嘅一個尺寸係點樣嘅。嗱，咁啊大概係接近11米啦。咁因為其實我咁樣測唔係好準嚇，因為佢對面咧都可能做咗啲板嘅，咁接近11米啦，11米咁樣一個橫截面啊。呢個咧闊度咧其實就夠長，係長方形嘅設計嚟嘅。咁啊，然後咧就呢邊就係我哋嗰個餐廳位啦，跟住呢邊就係我哋個廚房啦。咁呢邊就有個雪櫃位啦，跟住其實呢個位置都有門口嘅。咁呢個門口出去咧，咁其實就你可以揀喺呢個門口入嚟又得，嗰個後邊嗰個門口花園嗰度入嚟又都得嘅。咁連排一個情況咧，好處就係話我哋架車咧可以自己泊喺自己屋企門口嘅呢度嘅，就唔使話泊喺呢個公共嘅空間咁樣啦，公共位置咁樣啦。咁呢度咧後邊都係小高層啊，小高層為主。咁呢度咧剩翻啲複式嘅產品啦。咁複式嘅產品咧200零方啦。咁啊價錢嗰度咧應該就喺118萬左右啦。呢度嘅複式嘅就剩低啲複式嘅產品嘅啫。咁如果有興趣咧，咁都可以問我攞翻啲詳細資料啦。咁呢度就係後邊嘅小高層啦，因為佢小高層一推出嘅時候賣得超級快，好快就冇咗啦已經。嗱，咁呢度一連排啦，咁佢會有翻電梯啦。咁然後咧就相對嚟講嘅中意話花園大少少嘅，中意呢啲咁樣嘅中空客廳嘅，咁就係可以選擇呢種咁樣嘅戶型啦嚇。咁啊呢個中空客廳有幾高咧？咁我都測測先。嗱，咁啊呢個高度係幾多咧？咁其實就未到6米啦，係啊，因為我而家大概咁樣測量下啫，佢上面都係做咗呢個吊頂嘅，咁啊預計就減埋啲吊頂之類啲咧，咁應該就喺6米左右一個挑高啦，一個挑高一個形式。咁跟住咧，我哋睇翻咧，咁其實就呢邊嘅一個，因為佢橫截面夠晒長，成差唔多11米。望出去個採光面咧，其實都係 OK 嘅，因為佢而家樣板間咧係做咗呢個咧 low E 嘅玻璃嚟嘅，就有少少呢個擋咗呢個紫外線同埋光線啦。咁跟住呢邊就1樓就保留咗我哋有個衛生間啦，呢個公共衛生間嚟嘅。咁然後咧個尺寸唔算好大啊，呢個位置咧有一個咧雜物間啊，我唔打開啦，入邊可以放翻啲咧我哋嘅拖把啊之類啲咁樣啦。啊，今日就唔坐電梯啦，我哋行樓梯啊。咁啊，我睇下2樓嘅部分啦。咁其實樓梯都好行嘅，因為其實呢邊就只能話裝一個細電梯啦。咁呢個細電梯咁啱可以充當呢個咧扶手咁樣嘅功能啦。上到嚟之後咧，我哋先見到一個公共衛生間啦。呢邊啊3段式分離都做到嘅。咁呢度咧就係第一間房啦。咁見到咧有飄窗嘅。啊，咁啊嗰個尺寸方面咧，其實放個2米床都應該放得落嘅嚇。咁而家呢度咧就放到為咗做3B落床咧，就放到比較細少少。啊，咁啊3米長嘅一個闊度啦呢度嚇。OK， 咁啊跟住呢邊嘅公共空間啦。咁啊呢邊有一個係啦，咁啊咁樣設計都幾好啊。放個咧好似做個書吧咁樣係嘛。咁呢度位置咧望落去咧，其實嗰個 OK 嘅感官性。如果你唔中意呢個中空廳咧，其實呢度咧可以再通鋪出去搭出去咧，你呢個位置可以做多間房啊，都冇問題嘅。咁睇翻你自己點樣設計嘅啫啊，因為我哋就係無批交付俾你噶嘛。咁我哋層高一層都夠晒高噶啦已經。咁跟住呢邊就有一個套間啦啊，咁都係成大塊一個落地窗啊。咁啊，然後咧就呢邊仲有一個側邊都有個窗嘅
側邊呢個位置都有個窗，採光窗係夠晒夠㗎啦。咁後邊咧就仲有一個我哋個衣帽間啦，咁然後咧隔離就係我哋個衞生間嚟㗎啦，咁啊一個套間啦。OK， 咁跟住我哋上埋3樓先。咁其實真係我覺得做個細型嘅電梯喺度幾好用。呢個3樓部分咧就主要係做到一間房嘅啫，就係我哋主人房啦。咁出嚟咧有個私家陽台嚇，呢個位置有私家露台。OK， 咁喺呢個角度咧，因為其實我哋嘅地勢係比和苑嗰度係要高翻少少嘅，所以咧我哋望出嚟感覺咧會更加之開揚啦。甚至可以望到前面有少少嗰啲湖景啦。咁對面就係我哋洋房啦，呢度係洋房嚟嘅。咁啊真係咧，因為其實呢度咧環境夠晒好，夠晒空曠啊，所以咧其實真係就算1樓都好啦。咁其實個採光面啊，各方面咧都係比較 OK 少少嘅。呢個主人房個區域啊，咁king size 床都係咁大尺寸嘅落地窗，係嘛？咁跟住呢度有扇窗，都係做咗落地窗。咁通透性就不言而喻啦嚇。咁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嗰個衣帽間啦，同埋呢個咧，哇！呢個衞生間真係真係夠晒大，浴缸啊、雙洗手盆啊、馬桶位全部預留埋。咁呢啲都係入正190嘅方，但係呢啲嘅使用率咧會更加之高少少啦嚇，同埋你個花園會更加大啦。但係相對嚟講，呢個嘅價錢咧會比我哋嗰個和苑部分咧會貴翻少少嘅。咁呢度價錢係幾錢咧？係大概240萬起嘅，係240萬起。咁睇翻你要揀花園幾大嗰啲咁啦嚇。咁好似呢啲咁樣嘅，大概240萬左右嘅啫。咁睇你對邊度有興趣啦。咁其實我覺得性價比比較高咧，就係呢個前面啲和苑部分啦。咁200萬左右係嘛？咁相對嚟講設計比較新穎少少啦。咁同埋咧就係話相對嗰邊嘅一個感官性啦，我覺得會更加舒服少少啦。睇個人中意嘅嚇。咁有興趣咧都可以問我攞翻啲詳細資料啦 ，WhatsApp WeChat 都 OK 嘅。咁我建議都係過嚟呢邊實地考察下啦，咁睇下周邊啲環境啊，適唔適合大家啦。因為其實喺呢個地方咧，咁無論去翻市區好啦，定係話我哋翻去香港啦，咁其實都係好方便嘅，即係出則繁華，入則寧靜，講嘅就係呢度啦。咁真係個生態環境啊，佢雖然講係一個生態大盤，但係咧佢又唔會話失去啲配套喎，入住率又高喎，係咪先？咁呢樣嘢真係好難得。同埋呢個銀碼啦，相對嚟講喺佛山嚟講咧，揾到呢啲咁樣有天有地咧，200萬左右咧，真係好難得。因為其他啲市區啲起碼都要去到咧600-700萬左右啦，咁樣先會有啲咁樣嘅單位嘅所以咧呢度咧直情就係嗰邊嘅大概1/3左右嘅啫。OK， 咁其實呢啲咁嘅單位真係唔多嘅嚇，咁有興趣咧就盡快 call 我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關注我哋頻道，買樓唔使煩。